雲上太陽。好，遲先。無論是住在，無論是打平啊，我見到啲同學咧又打咁樣，因為啲人咁樣，我哋係平嘅。無論是住在，好似呢個世界咁咯，嗬。美麗的山谷，即係呢個右邊向右邊有個移一移。我是躺，唔使呢度好低，或是躺臥在陰暗。好啦，轉過嚟嘅時候個身慢慢直翻，陰暗的幽谷，呢度又攣翻少少咁樣樣。好，當你抬起頭用翻呢一隻左手，當你抬起頭 ，sorry 啊，當你抬起頭，你將會發現啦，你將會發現，柱喺上高，天上高，注意嚟翻嚟自己嘅肚嗰度，為你，我哋係用個左手，你我。預備，按一按。好啦，跟住係雲上太陽，高舉個線啦，又係啦，隻手自然咁，你唔好槓緊咗咁直，係雲上太陽，四步啊，1、2、3、4，雲上太陽，跟住。它總不改變。雖然小雨喺天上，我哋嘅旗咧就持旗抱旗啦，向前邊震啦，喺上高天上嘛。灑在臉上，少少，唔好去到後邊啊，喺旁邊嘅啫。然之後咧又到。我再做一個，雖然喺上高，嗱，即係個線飄嗰度咧係指住會中嘅。雖然窒窒地，雖然小雨灑在臉上，企翻直。天上太陽，它總不改變。呢個再跳一次。雲上太陽，它總不改變。它前邊打個圈，交叉不改，定翻落嚟唔改變，好嘛？就係咁樣樣。咁上次跳一次啦，好。喺呢度拱出嚟。無論是住在美麗的高山，我是躺臥在陰暗的幽谷，隻眼睛望住佢咁，跟住佢去嘅。當你抬起頭，你將會發現，主已為你我而預備。雲上太陽，它總不改變。雖然小雨灑在臉上，雲上太陽，它總不改變。它不改變。咁樣啦，雲上太陽嗰度咧就係雲上太陽，它總不改變啊，得唔得？咁樣嘅拍子咁嘅速度嘅。